係有說客去說 Q 你哋，將呢啲咁樣嘅中概股擺落個 index fund 嘅。問題咧，佢個名係改錯咗嘅，佢叫人哋 Lobbyist 啫。你諗下喺其他出邊嘅世界嗰啲咩，嗰啲咪就係 sales 啫嘛。你本身都要做 roadshow 噶嘛。以前呢啲 roadshow 後邊嗰啲 financial institutes 咧，你唔會當佢係 Lobbyist 嚟㗎，你當佢係華爾街銀行一間 bank 一間 investment bank 嚟嘅。而家特朗普用呢一招係直接 name 佢嗱，呢班你唔好以為佢 JP Morgan， 佢 JP Lobbyist 接咯。因為你講到 lobby 咧，即係政治游說啊嘛，政治游說就牽涉政治獻金啦。咁即係話嗱，你哋班公司，即係譬如我嘅 BlackRock 啊、State Street 啊、Vanguard 啊，講晒出嚟，你哋搏晒老命係嘛？喺我哋再三警告之下，都要擺一啲會影響美國國家安全嘅公司喺你嗰啲指數裏邊，去募集美國人嘅資金，危害翻我哋美國人。你哋居心何在？即係咁嘅意思啊嘛，係嘛？係啦，我哋再三警告，你都係擺，除非你係俾人 lobby， 除非你嘅身份，你唔係一個中立向投資者負責嘅金融機構，你係一個 lobbyist， 哇！或者你係外國代理人，係啦，你係反支聯會，冇錯，支聯會 enter 過嚟，